世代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尋伴有害，難道必須裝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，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成份 proposal 200幾頁，確實咧底面2頁係我做。姚生，你依家知道個真相 No， 事實喺呢度每一位同事都有份叫我咁樣做。冇啊，魔姐。不如我又屈啲細，你咁離譜嘅大話，你覺得姚生會信？佢哋唔夠膽講，唔代表呢個唔係事實。成班手足跟咗你咁耐，都冇啖好食，連最基本嘅人道去洗手間你都唔俾。鐵人之所以搞到今日入廠，其實都係拜你所賜。依家講緊你搞我份 proposal， 你講咗去邊？我就係講緊你。你呢份人最大嘅問題就永遠覺得自己冇問題，所以搞到成班細嘅就陪你一齊癲。我帶領呢城咁多年，從來冇員工投訴過我。就算市道最差嗰年，租金逆市都有5% 升幅。我做嘅每一件事都係提高同事嘅競爭力，完全係由公司嘅利益出發。有生、任哥，我問心無愧。你真係問心無愧。姚生，請過目。咩話？你要所有同事放假1個月？有生，你之前我叫佢唔好咁做噶啦。其實佢搞咁多嘢，無非都係想一鑊撬起我啫。但係真係唔好意思，今次你撬起嘅係公司，唔係我。我冇咁嘅意思。你有冇咁嘅意思，就等游生去判斷。游生叫我翻嚟，係要揾出公司嘅問題。今次成件事問題症結已經解開咗。如果呢個係一個問題嘅，下一步你會點解決？可以一齊照舊。魔姐咁聰明，今次犯咗一個咁大嘅錯誤，我相信佢會好好反省，絕對唔會再重蹈覆轍。不過黑面呢家嘢，我覺得你真係有需要改善一下。你究竟想講咩？其實魔姐笑多啲，在公在私都有幫助，班同事又唔會咁驚佢，啲客又開心啲。順帶提提你，公司將會行人手共用嘅新制度。邊個話行人手共用？好事嚟嘅，Molly，你要知道我請得哥頓翻嚟係想幫浩星，同埋幫到你。我要你兩個好好地咁合作，同佢握個手，講多謝。Thank you。生，差唔多時間要走。幫我再問候一下嗰位同事。OK。標，隨隻標俾我，快到，喺度。哎呀，冇事啊，冇事。喂，點解你會喺度㗎嚇？發生咩事？做乜唔打俾我啊你？我個腎咯。你個腎做咩腎石？唔係，腎虧。嚇！誒，唔使咁大反應。其實男人到咁上下年紀咧，個功能一定係弱啲㗎啦，唔使大驚小怪，冇事㗎。啊，阿女啊，女。你冇過數俾佢咩？有，好準時㗎。咁得啦。咁你住幾號房啊？嚇？哦，我住7樓。仲跑？咩 number 啊？嚇？我今日打俾你啊！做咩？又係月尾啦，咁我又要同阿大威叔食飯喎，不如今次一齊啊！佢好想見你㗎。你冇同佢食咩？有時候差唔多2個禮拜食一次添。咁咪得咯。佢都係要有個人同佢食下飯，個月過數俾佢，生活無憂啫，仲想點？唔係啊！我上次見到佢咧，已經話呢度唔舒服，嗰度唔舒服，我都唔知道原來佢咁嚴重要入醫院嘅。咁不如我哋而家上去探佢啊！夠啦，探都探鐵人，
仲唔睇佢做完手術未？點啊？我份 proposal 得唔得啊？如果 OK 嘅話咧，我即刻 call Andy 佢哋上嚟開會。唔使，佢哋上到嚟都唔會有心機做嘢。依家個個都知 Gordon 有大老闆撐，佢哋一定喺度諗緊買邊邊。由佢哋諗下。佢哋跟咗你咁耐，實知你最好㗎。我唔係淨係識得用硬，都識用軟嘅。我唔會俾 pressure，唔會逼佢哋。等佢哋聽日睇完我 present，就知道邊個有實力夠硬淨，就自然識揀我。我都覺得係。你覺得係咪？我唔夜㗎。喂，點解你會？哦，WhatsApp 佢哋知道你哋喺屋企，我先上嚟㗎，驚喜啊！坐低先講啊。你唔係喺醫院嘅咩？你咁快出咗院嘅？點解？一好翻嚟即刻出院啦！探醫院張病床好瞓咩？啊，常滿妹豬仲未瞓啊？你招呼人。唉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唔好走住啦，都咁耐冇見咯，橫掂都嚟咗，傾一陣啫嘛。我斟茶俾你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傾一陣啦，好快。係咧，我哋都差唔多成2年冇見啦，嗬。唉，總之啊，逢年過節啦，都係得阿勤你妹一個人陪我食飯啫。唉，我諗真係好少人好似我咁60大壽都係一個人慶祝嘅。飲茶先，飲茶先。哎呀，好啊好啊，誒飲杯茶，食件餅啊！哎呀，深水埗仲有得賣㗎。我整。啊，係啦，你細細個最中意食嘅麥芽餅啊！邊個話我中意食？係咪你記錯？我淨係記得我細個喺大伯間雜貨鋪度大，好多嘢做，冇乜人理我。係，我知道你細個嗰陣時，我係冇乜湊過你。你要揾食啊嘛。唉，勤力妹啊，你堂家姐有拖拍未啊？啊，今次係冇啦。你問嚟做咩？老豆咧有呢個責任同你講聲，你呢個人咧就性情太硬，啲男人唔中意㗎。嗱，你年紀都唔細㗎咯喎，如果遲多幾年仲嫁唔出嘅話，萬一勤你妹啊爬呢頭嫁咗出去，咁啊真係淨得我哋兩父女相依為命。你講夠未啊？你有咩資格嚟教訓我？我個月過足數俾你㗎。兩父女唔係淨係講錢㗎係嘛？錢啫嘛，我冇都得。我依家淨係希望同屋企人一齊，同個女一齊住啫。哎呀，講起住啊，真係猛啊真係，個包租公又加租，我都唔想翻去。又係講錢，佢加你幾多，我咪加翻幾多俾你咯。堂家姐啊，喺香港，我得一個親人，就係呢個妹。你錢我會俾足你，細個你有俾錢大伯養我，我一定會養翻你。但係我哋個關係就係咁多。你終於講出口啦！終於講出口啦！兩父女冇親情啊，淨係講錢㗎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有手有腳幾廿歲人，我一樣可以揾到食。你原本俾我啲錢啊，我根本就唔想要，嗱還俾你啊！唔係我唔捨得啊，係部機唔掂咋，只可以撳2萬銀。踏正12點午夜，我撳多2萬銀俾你。咩眼神啊？唔信我啊？嗱，我個月俾2萬銀，你當係家用。無論你黑面又好，幾忙都好，你都要陪我食飯，得唔得？咁你都唔制啦，係嘛？錢唔係惡晒㗎。好啦，唔好嘈啦，身體唔好啊嘛。我送你搭車，夜啦，嚟，行啦，嚟啊乖。哎呀，你唔好嬲啦，你啱啱先至出院，咁勞氣做咩啫？嚇！我真係冇鬼用㗎，咁難得先2年見一次面。3句唔埋2句啫，我就火爆啦。咁今日堂家姐心情都唔係咁好嘅，而家公司立亂啊，有個同事入咗醫院，有一個無謂人咧想攞呢件事嚟針對佢喎。佢諗住追個大老闆解釋又追唔到，所以佢燥咗啲咯。大老闆
係咪今日你哋兩個追住嗰個高佬啊？我哋好難先可以見佢一次嘅，差唔多2年先見一次。唔係喎，我成日都見到佢喎。佢日日朝頭早咧走去佢個會所度游水㗎。你做保安嗰間會所？係啊，嗱，咪就呢間咯。係喎，如果你哋想揾佢咧，就攞呢張卡去爬一爬入得去㗎啦。唔好啦，我費事你出事啊！唔怕，其實呢份工都麻麻地，我都想轉工㗎啦。咧，咁我借住你用咯喎。Stop！ 上門 ！No！ 爺爺坐喺度，我唔中意食嘅嘢你都唔准食。有水先講啊！哦，我叫保安主任，認住呢一個人，佢唔係呢度嘅 member。游生，你唔係話想傾佢咩？唔好再俾佢入嚟。係嘅。游生，我好快，我講2句嘅咋，2句嘅咋，老闆。游生，老闆，我知道會所係私人地方，我知道游水係你私人時間，但我就係想同你講2句，好快嘅咋，你俾少少時間我啊，少少。唔該，小姐。老闆，我手上面咧戴住2個錶㗎，2個錶好唔同，你睇唔睇到啊？老闆，你睇唔睇到而家係幾點啊？游生，老闆，我慣咗跑步開會㗎，我冇問題㗎。老闆，游生，老闆，游生，老闆，老闆，你有啲咩想講啊？從前森林裏邊有一隻馬騮，佢叫做萬可。有一日，佢執到一隻錶，佢好叻啊！佢好快咧就識得睇時間。跟住其他馬騮咧都走嚟問佢。由嗰一日開始，所有馬騮嘅休息時間都由佢嚟話事。佢好快就成為萬猴之王。游生啊，開咗車未啊？唔好啊，我好快講完㗎啦。跟住之後，佢又執到第2隻錶喎，但係呢隻錶嘅時間同之前嗰隻係完全唔同嘅。當其他馬騮走嚟問佢嘅時候，佢根本就唔知道究竟邊隻啱，邊個係錯。跟住啲馬騮就開始作反啦。你係想講一個人戴2隻錶，唔會令到人更加準確知道時間，反而令到人對時間混淆。手錶定律，琴日魔姐追住你就係想講呢一件事啊！你搞咁多嘢就為想講呢幾個字。老闆，一間公司2個 leader，2個人2把聲2個意見，管理層會好混亂㗎。下邊想做嘢嘅人亦都唔知道究竟應該聽邊一個。雙種經理制度係唔 work 㗎。你今次錯啦，老闆。行快2步啦！黑面，超黑面，終極黑面。你估你老細今日咩面口啊？嗱，魔姐越強越強㗎喎，佢唔會咁容易認輸。我而家到佢唔認輸咩？哥頓哥一出招，所有人過晒佢度。你唔好咁善忘喎，你以前老細都曾經俾魔姐一腳咁踢走㗎啫。今次點同啫？我哋哥頓哥咧有大老闆撐腰㗎。我哋哥頓哥，我之前又唔見你咁叫。但上次買錯邊唔好提，今次一錯不能再錯啊！喂，過嚟跟我哋嗰邊啦，哥哥睇住你。無恥！玩下啫嘛！你琴日先算完成做，你唔休息下先。嘥晒！難得你有識 lift 喎，大老闆仲要探你㗎嘛？俾咗我頭多幾日先蒲頭啦。到時魔姐仲有訂企嘅，你哋班2、5仔冇個信得過㗎。魔姐俾人恰到咁，你哋仲要落井下石。我就算得翻半條人命，我都要翻嚟撐佢，唔似得你哋。喂喂，你係咪震腎石嗰陣時震親埋個腦啫？你記唔記得邊個搞到你啊？啊，好熟啊！依家。哥頓哥早晨，早晨，哥頓哥，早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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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食咗早餐未？未喎。你哋飲杯咖啡俾你飲啊，不如？啲人，你啱啱好翻，記得飲多啲水同埋食多啲黑木耳。我上網揾咗啲食療餐單，已經 send 咗你 email 㗎啦，你 check 下。Thank you。任生早晨。早晨。任生對唔住啊，尋日係我太魯莽，你千祈唔好嬲我喎。Come in。早晨。
頭先人多唔方便俾你。你咪就係聰明咯。你唔好笑我啦，尋日係我太魯莽啦。你做咁多嘢，原來全部都係為咗公司好。杯咖啡我賠罪㗎，你千祈唔好嬲我喎。好香喎！呢一份係我為單身節嘅 proposal 做嘅 revised edition，裡面多咗少少 suggestion 同埋執行嘅方法。真係好笑。喺我 present 之前，我哋開咗例會先。文總經理要求人手共用，我冇問題，只不過係之前大家揀咗想跟我。你唔夠人手，隨便攞去用。邊個做到嘢，邊個做唔到，大家睇到，游生都睇到，唔通我會唔幫咩？所以以後每一個部門，除咗要向我匯報之外，亦都要向你匯報。我知你唔中意開會，不過以後所有例會，你一定要列席。所有例會，咁即係幾多個啊？租務推廣部咧會因應唔同嘅 cat 啦 total 會開8個例會㗎。咁我哋會同運作部、工程部同埋保安部啦，會開 inter-department meeting 啦。咁因應唔同嘅級別咧，會有 GM meeting 啦、controller meeting 啦同埋 manager meeting 㗎。咁因應唔同嘅 project 咧，我哋會有 brainstorm meeting 啦、brainstorm 嘅 final two meeting。開咁多個會，咁即係我唔使做其他嘢㗎啦。開會即係做嘢，唔開會點知跟住點做嘢？唔開會邊有 discipline？冇嘥時間，我哋今日仲有最少6個會要開。6個會？今日講到口乾奶，你咪飲緊嘢？咁你唔使同我擔心，我一定會飲嘢。咁但係佢哋咧，個個開會冇嘢飲，好快變晒鐵人咁我要。睡完啦，我翻晒冇事啦。其實開會飲杯嘢去洗手間好正常嘅事嘅啫。如果大家覺得有啲咩問題，我覺得可以坦白講出嚟。嗱，我啊覺得冇問題喎。嗱，我姐，阿哥頓哥叫我坦白講嘅咋，即係平時開會咧，好似上刑場咁。有陣時靜起上嚟似喺殯儀館守嘢添，咁嘅工作環境我哋點會諗到嘢㗎？我諗阿游生咧都想我哋坦白同你講咁多啫。OK， 你哋咁想開會飲嘢飲，我都想睇下你哋飲完嘢有幾做到嘢。Kitty， 我 send 咗俾你啊，帶餐廳 book 位啊。飲杯嘢啫，使唔使咁嘥時間？叫外賣。你唔覺得開會成日困喺 conference room 度好悶嘅咩？出去傾啦 ，free 好多。sorry，干哥，今朝起唔起身啊？開度做會，我尋晚就嚟我場砌杯，砌通頂，一齊飲嘢。thank you。個死仔又遲到又俾撈，我陣間幫你話下佢啊。人哋 Gordon 嘅人幾時到你啦？佢自己話人手共用嘅，仲講呢個人唔知佢想玩咩？波姐啊，如果我哋去到咁遠開會咧，一來一回未必趕得切翻嚟開個 controller meeting， 咁之後我哋仲要同保安部有一個 inter-department meeting。Kitty， 提一提你老闆 Kitty 叫佢通知今日需要開會嘅人，全部一次過出晒去。哦，咁安全啦啩？你哋認真叫晒所有人去餐廳開會。我做嘢不嬲都咁認真。Elaine， 陣間個 inter-department meeting 會有個 presentation， 叫運作部揾 team 人將個 projector 同 printer 搬過去。公司冇車嘅話，就 book 出邊嘅 van 仔。另外揾多 team 人 stand by， 隨時等我 call。因為唔知文總經理會唔會突然間又要食飯宵夜，要喺出邊開會開到幾時。Oscar， 安排下睇下啲車點坐。係哥。Marco Polo Blue 啊？咩嚟㗎？我都未飲過，哥定哥。係咪就係呢度先有㗎？有啲咩酒喺入邊㗎啦？你哋最揀幾耐？揀杯嘢飲之後啊，唔使得你批准嘅。依家你叫晒咁多人，放低晒所有嘢，專登嚟呢度開會，嘥咗好多時間㗎啦。之後仲有好多會要開。我姐，文生，溫叔、徐生、郭生，辛苦你哋過嚟。波姐，開邊個會先3位 controller 準時到晒，開 controller meeting 先。唔使啦，開完。你講咩話？頭先嚟嗰程車喺個 WhatsApp 群組度，佢哋已經彙報晒俾我聽。我哋已經 report 咗俾新總經理聽㗎啦。咁就叫做開咗會。我睇過晒呢半年嘅 controller meeting report， 每星期開1次例會，講嘅嘢重複又重複。頭先短短一個車程喺個群組裏邊，佢哋要講嘅嘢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冇乜特別㗎啦。你哋可以翻公司。冇會開，翻公司冇嘢做。講笑咩，總經理？咁仲唔翻去做嘢？早上我。
其實今時今日開會咧，就唔使下下咁多章程嘅，有啲嘢就開第二個會，傾翻單新字。大家面前呢份係 revised edition。Kelly 出去運作部睇一個 projector 同 printer 仲要幾耐先到？其實都唔使㗎啦，我叫 Kitty 通知咗佢哋，唔使出嚟。呢又玩乜嘢？ Same case 喺個 WhatsApp 群組裏邊已經 settle 晒所有嘢。你唔好以為游生幫你講幾句，你就喺度亂嚟。呢張台個個睇到你喺度做㗎嘛，你再玩嘢，游生都唔會再保你。喂，我老細真係唔係玩㗎，佢頭先喺架車度好認真咁睇你份 report 㗎，冇啫。你咁辛苦講份 proposal 出嚟，無非都係想砌低我啫。其實我好細心睇過晒成份嘢，我覺得你做得非常之好，100分。所以大家照住做就得啦，唔需要再浪費時間開會。我哋開會係要 follow 翻我哋之 follow 咪就係跟住做，係跟住佢嘅意思做。我點做嘢唔到你管。我冇興趣管你啲嘢，不過我希望你可以改善一下。你成日叫咁多人出嚟陪你開會，但係唔啱聽嘅嘢你就永遠聽唔入耳。你覺唔覺得你自己做嘢有點霸道？你講夠未？未。由今日開始，不必要嘅例會全部 cancel， 一般事項改由 WhatsApp 群組處理。剩低落嚟嘅時間，希望大家可以幫公司諗下，有冇啲更有創意嘅 idea。啱啊！好。你係總經理，我都係，你冇權干涉我點做嘢。我同我啲同事就係需要開會。冇錯，唔開會點做嘢 ？Cherry， 講啦。魔姐，你唔好再擺你堂妹上台啦！由你掉爆佢電話開始，你有冇當我佢係人啊？依家仲咁逼佢。你收聲。Cherry， 游生好重視你哋嘅意見，你講一句説話得啦。以後開會定唔開會？冇所謂㗎，照直講。俾1分鐘時間我會俾個真正答案你哋。喂，游生 ，Cherry 啊，而家萬海2隻錶唔同時間，應該跟男裝錶定女裝錶啊？明白，唔該。邊個游生啊？我哋大老闆游生。係。點解你會有大老闆電話？我今朝同佢游過水，傾咗偈。佢話如果有唔同嘅意見嘅時候，可以打我去問佢。游生點講？游生話萬海雖然係萬猴之王，但係森林裏邊每一隻馬騮嘅意見都好重要，所以最多馬騮同意嗰一隻錶，就跟嗰隻錶行。哦，咁就玩投票啦，唔使講。哥倫哥，哥倫哥，我哋都係哥倫哥。5票。魔姐，魔姐，魔姐。200%魔姐，都係5票。Kitty， 爭你喎。 Sorry 啊，魔姐，我都係投哥頓哥。佢而家係你老細，你實要投佢嘅。6-5。咁即係6-6啦。Cherry， 打電話俾游生問下打和點算？知道。唔使打啦，我都係投哥頓7-5。你到底企喺邊邊㗎？我都係照我意願投啫。我相信魔姐會明白同尊重。好，以後唔好再開會，散會。你冇咁擔心啦，佢可能想自己靜下啫。係咧，你同游生好熟㗎，有佢電話嘅。邊有時候仲講呢啲嘢？魔姐發火非同小可，我唔知佢會做啲咩㗎。佢輸咗都係因為我啫嘛，我同佢傾完就冇事㗎啦。傾？你傾乜嘢啊？你知唔知佢為咗請個 MT interview 咗幾個月，見咗過百人，你未翻工咋？佢已經讚你 outstanding 啦。你頭先咁樣對佢會唔會過分咗啲啊？魔姐眼光咁好，佢會知佢冇揀錯人㗎。魔姐，我哋可唔可以傾下？魔姐，有咩快啲講。
魔姐仲記唔記得你翻到 Inno 嘅時候同我講過咩啊？如果你想講 bye 嘅，我接受你辭職。你係話歡迎我加入澳星呢個大家庭。我翻咗2日工，我信呢句説話係真嘅，因為你一直都係用家長式嘅管治嚟管理呢一間公司。你要求你嘅員工無論何時何地合唔合理都好，都要企喺你嗰一邊。你有冇諗過咁樣係唔啱㗎？你啱啱先撐完文點心，你而家上嚟教訓我。你聽我講埋先啦。而家嘅職場，上司同下屬嘅關係唔應該似家人，而係應該似一支球隊，大家係聯盟嘅關係。隊友之間配合得好，係會令對方增值。我今次咁樣做，就係想為你助攻，想你成為公司嘅 MVP。我喺呢行咁多年，你連 probation 都未過，點樣幫我 add value？我睇你啱啱落場踢，想轉會咋啩？你係呢一行最 top 嘅管理人才，我入澳星就係想跟你學嘢，呢樣嘢一直都冇變過。不過魔姐，你今次真係要信我。你試諗下，如果頭先我投你一票，結果係6票對6票，跟住會點啊？你一定會叫 Cherry 姐打俾尤生，問下佢平手應該點算？有咩問題？問題就在於老闆嘅容忍度係有限㗎。佢今次揾得哥頓翻嚟，就已經俾緊 signal 你。如果你係都逼佢2揀1嘅話，你覺得佢會點揀啊？你今次發揮唔到最高嘅水準嘅應戰，係因為對手係哥頓，佢令你亂晒陣腳，所以我頭先投佢一票，就係想幫你。點幫？我當住你嘅面去支持佢，佢自然就會對我有好感，就會多啲同我傾偈。咁我哋自不然就會了解多啲佢嘅諗法。《孫子兵法》裡面有一句：知己知彼，百戰不殆。係嘅，你要埋佢身好易。佢對大陸嘅女仔冇乜抵抗力，中意你哋夠嗲夠溫柔。我想魔姐當初你請我的其中一個原因，就是看中我的樣貌和圓滑，有一天有你用得着的地方。現在，就是你用得着我的時候了。你繼續。你先啦。好啊。有冇興趣試下 Thank you。未落糖都咁甜嘅，點沖㗎？點解咁大膽企喺我邊啊？咪為咗你杯 latte 咯。呢杯 latte 顯唔到我誠意喎。有冇興趣今晚食餐飯？現階段一杯 latte 已經滿足到我。你仲有咁多女朋友，我點好意思打尖啊 ？Thank you。我而家過鋪頭接你啊！沒事，我一點都不累。沒事，再見。咁叻可唔可以咁多溫柔啲㗎？點學得你嗰啲咁溫柔咁嗲啊？你啲口味我好清楚。咁清楚？諗下以前有冇試過咁溫柔對我咧嚇？女人一定要識呢啲嘢嘅咩？心情不佳，不適宜討論。嗱，我哋頭先睇嗰幾個咧，都係循環嘅重點嚟嘅。不過你做咗咁耐咁嘅經驗，手板眼見功夫啫。你呢個商場咧，大過我以前做嗰度好多。不過頭先你帶我兜咗個圈咧，我好容易上手㗎。上咩手？你嚟做 secure。係啊，魔姐，大輝聽日咧正式上工㗎啦。你哋識？點知識啊？係我個女嚟㗎。阿敏啊，以後我哋一齊喺呢度做嘢。你得閒嘅時候咧，我哋兩父女掗個台腳又得。甚至叫埋勤力都。你哋請人出咗問題。凌大威，由於你隱瞞你腎功能有異常嘅問題，所以我哋公司唔可以請你做保安。有冇搞錯啊？澳星堂堂咁大間公司，點
點可以話簽咗合同唔算數㗎？咁你的而且確真係暴露咗。咁依家有邊條法例規定腎虧唔可以做石 Q 啊？如果係咁啊，大把石 Q 就去揸兜啦。你出去先。OK， 魔姐，我諗你同 Uncle 會易啲解釋。我出翻咗嚟。你究竟想點？我今次我一定會冷靜㗎。阿文啊，其實我喺公司嚟做石 Q 對你真係冇影響㗎喎。如果你係嫌我職位低會陀衰你嘅話，咁喺商場嗰度你可以唔認我呢個阿爸，你當我透明都得。唔好講呢啲。我知道你係怨我喺你細細個嗰陣時，我冇照顧你啊嘛。咁我要行需要揾食㗎。你記唔記得你阿媽臨走嗰陣時講過乜嘢？佢要我哋兩個互相照顧啊！就係因為呢句説話，我咪每個月準時過數俾你咯。錢唔係一個問題，我只係希望可以同個女喺同一間公司嗰度做嘢，朝頭早翻工或者夜晚放工，可以遠遠地咁望一眼，咁我就已經好滿足。好夠啦！依家我唔想見你，一眼都唔想啊！Molly，咁啱啊！成隻熊貓咁，陣間俾你老細同啲客見到會點？唔好意思啊，毛姐，我而家即刻去補妝，你等我啊。個個女人睇完出戲都喊到豬頭咁，唯獨是你喎。假嘅嘢有咩值得喊？真假呢啲嘢好個人嘅，魔術梗係假啦，有咁多人中意睇。咁軟弱嘅行為留翻俾你嗰啲女人，我一定會。咁唔怪之點解冇人陪你睇戲嘅？邊個話？淨係客嘅電話，我呢度都有成千個。之前我撳嘅啫，大把人會撲出嚟。不過我而家做緊單身節嘅 research，梗係要一個人嚟感受下。唔似得一啲人咁，會又唔開，淨係掛住追女仔，點會知道單身節要搞啲咩？咁你感受到啲咩？感受到一定有細炮谷，一個人點食得落一個大？仲有買戲飛要有另外一條 line 俾單身嘅人，咁吉咗個單丁位就可以去得快啲。仲有餐廳可以多啲一個人嘅位，吸引多啲單身客。咁短時間裏邊可以諗到咁多嘢，你話你唔係單身都冇人信啦。所以呢個 project 好明顯係為你而設。咁都啱你呢啲偽單身嘅，唔係點樣識多幾個女仔？點解你諗嘢硬係要諗埋一邊嘅咧？係咪真係 dry 咗好耐？一個人一定 dry 嘅咩？膚淺。食物嘅味道進步咗，不過 decoration 方面可以轉下，啲客貪新鮮，同埋侍應嘅笑容可以再親切啲。係，魔姐，我哋一定會改進嘅。去做嘢。好。你話你見咩？唔介意我約你啲人食飯啊嘛？我哋人手共用，佢點會係我嘅人？佢支持嘅係你哋嘅嘢，唔好資格管。
慢慢食，唔阻你。Cheers。多謝你上面喎。估唔到我拒絕咗你，唔夠半個鐘你又再約翻我。我欣賞有誠意嘅人。Thank you。Sorry。喂，好啊，麻煩你了，我已經到了。一會兒見，拜拜。我訂嗰條裙到咗，個 sales 話而家落過嚟俾我。男 sales 啊？我在這兒。你唔係話好忙，唔得閒同佢食嘢咩？總經理他就在工作啊，他現在真的很忙，忙得連吃飯的時間都沒有，所以我們才下來一邊吃飯一邊開會的。我是不是妨礙你們了？哦，沒有啊，沒關係，這個給你的，謝謝。咁我唔阻你哋傾嘢啦，我走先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魔姐，我頭先冇令你失望㗎嘛？係超出我預期。我諗 Gordon 從來都冇俾女人玩過，今次竟然衰喺你手上。叻女，對男人果然有辦法。我真係冇請錯人。我覺得 Cherry 仲叻啲喎，佢連大老闆嘅電話都攞到，真係有本事啊！佢唔係你諗嗰種人，佢份人好簡單，佢做嘅嘢都係幫我跟我指示。佢對我係絕對忠心。魔姐，你意思即係話你可以叫 Cherry 隨時打俾尤生，甚至乎攞埋佢電話 ？Sure。你唔信？講真啦，我有所保留。我知道魔姐你係用人為親，不過呢一個親可以係親人，亦都可以係親信，一個你絕對信得過嘅人。有啲意思。橫掂我都冇乜親人。你終於講出口啦！終於講出口啦！兩父女冇親情啊，淨係講錢㗎。我淨係記得我細個喺大伯間雜貨鋪度大，好多嘢做，冇乜人理我。拜啦。唐家姐可唔可以同我玩啊？大威啊，翻咗嚟都唔得個女，今晚就要開選。喂，你唔係話你人又唔見錢又唔寄翻嚟，我都養咗3件嘅喎，而家仲要養埋你個女。你大嫂話就係咁啊，親戚都冇情講，你自己諗下啦。殘酷世代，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尋換有害，難道必須裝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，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無視障礙，理想超重。
負載，誰讓我值回等待？從沒替代，難道經得起感慨？能共你永不分開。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不必再騷擾，難道靠